親子食乜乜，好耐冇見啦！好，我哋今日咧要食啲乜嘢啊？乜嘢嚟㗎？土味雪條。哦，呢個咧係麗珠香鹽海鹽麗珠，海鹽麗珠，我呢個名嚟麗珠。你呢個有冇海鹽㗎？我呢個係我係烏龍頭。烏龍頭，OK，好嚟啦，我哋開始食。哎呀，好重佢冇進步過啊，佢冇成長過啊，佢咁多年都。好嚟啦，我呢個係海鹽，嗰啲埋啲得唔得啊？俾咬。我呢個係土土。哇，好鹹喎呢個，哇佢真係海鹽麗珠呢個喎。甜甜嘅呢個粉紅色嘅。睇唔到嘅個色應該係喎，叻喎！我食咁樣喎，睇得片多下。啊！嗰裏面係咪雪糕嚟㗎？嗰下你我講咩啊你一食到飛啊！你？哇，好鹹啊！好似流口水都要食到。但係個荔枝味咧係好出㗎。係啊，呢個好出㗎。但係佢好似嗰啲鹹金桔咁。呢個蜜桃啦，呢個都入邊好似可唔可以俾我嚟嘛？可以啊。哇，好味喎！係咩啊？係咪好鹹啊？飛牙。咩鼻牙？鼻牙，哇！呢啲係咩鄉下嚟㗎？點啊？使唔使睇醫生啊？啊，你呢個都 OK。呢個喺邊度買㗎？呢個喺海怡百佳。哦，係Meiji 嘅 Meiji。一盒有幾多條啊？係一盒定係 mix 埋一盒乜嘢都有啲㗎？唔係，係一盒一盒。搞咁快嘅？因為你唔快啲，佢就溶㗎啦嘛。好用喎。你唔好踩到落水。俾人睇下你佢靚樣啦，而家係咪靚咗好多啊？你仔爺。哎呀，好逼啊！你唔係咬嘅，你舐啊！咁真係食到天黑都未食完。我係咁樣咬佢㗎。你而家幾多歲啊？話俾人聽。10。幾多年班啊？ 5。哇！英文好勁喎，而家啲英文喇聲喎。望翻入嚟嘅唔該。多啲位嚟㗎。人哋好多人冇見你啊！掛住我咩？冇咯。好多朋友。你喺度出邊啊講話我係你個女畫 Jellycat 嗰個啊？係啦，係嘅喎，呢個就係畫 Jellycat 嗰個靚女啦。佢好犀利㗎！你而家多數畫啲咩畫咧？望住講。關於我間學校嘅畫咯。係，佢而家畫畫好靚，好靚。我就除咗俾你睇我啲 Jellycat 之外咧，遲啲再公開俾佢睇下佢啲畫俾你睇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咧，即係同俾多啲人知道，你其實畫畫係好犀利。有土肉㗎。嚇！真係？係啊。但係我食唔到呢個烏龍嘅，我可唔可以搞少少？呢度有烏龍啊。係喎，佢喎。好食啊你！唔到，嗱我呢個冇荔枝味，唔係冇荔枝肉㗎。細粒㗎咋？係啊，真係有，哇！嗰個咁好㗎。我真係好似鹹金桔嗰個味咁。嗌命啊你！我真係食完啦。嗱，佢嗰支係粉紅色㗎，所以其實唔係好睇到。我支係白色㗎。荔枝白色。
我而家係開冷氣食嗰啲唔用。係啊，我哋落住雪㗎呢度。呢間屋咧好神奇嘅，呢間屋咧係長年都落雪嘅。所以咧係企鵝啦，同埋呢個係北極熊咧就喺度住嘅。我係企鵝。我唔係，所以我唔係北極。我點解係北極唔係呢個北極熊。呢隻唔係熊嚟嘅，呢隻係狗嚟嘅。北極狗咯。點解我？就算啦。哇！流嘢喎。咖啡味嘅應該有。點會啊？你嗰個係烏龍嚟喎，點會咖啡味？係啊，烏龍。嗱，我食完咧就收㗎啦。做咩啊？咩果肉啊？又喂！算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我係尊重未食完嘅人啊！呢買翻嚟啦！你今日咁開做乜嘢啫？你想望住你個樣食啊嘛？點咩？做咩嚟？你做咩彈開嘅？點解會咁嘅？做咩啊？你冇嘢嘛？冇嘢啊嘛？流水啊你！食完啦！耶！我哋食完啦，我哋下次再食過啦，拜拜。